咁本身咧，我哋成個課程咧，首先咧就用幾個理念嘅，就叫做4個 A。咩叫4個 A 咧？首先咧就叫 association， 即係話將啲字咧連埋佢，將啲相咧連埋佢，咁咧你就會好易明㗎啦。第二咧就叫 abbreviation。abbreviation 咧就即係話咧，我哋咧就會教你咩叫 DUST。呢個咧考試題目裏邊一定考嘅。佢係講緊一個叫 value 嘅嘢。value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話當一個屋，如果佢要決定佢個價值嘅時候咧，估價師就用呢4個 approach 去決定嗰個價值係100萬、200萬。究竟嗰間屋個需求係點高定低啦？佢嗰個 supply， 但係其實咧佢就用一個 scarcity 呢個字嘅，即係話佢究竟嗰間屋稀有程度有幾高？供應越多，價錢越高定低啊？供應價錢越低啦。越低啦，係啦。如果 supply 越多嘅時候咧 supply 越多。係啦 ，supply 越多價錢越低咯。需求越多價錢越高啦，因為人人渴求啊嘛。跟住咧就係一個 utility 啦。utility 咧就即係話嗰間屋咧係用嚟做乜嘢嘅 ？commercial 因為 residential 高定 residential 高啊？通常 commercial 高啲嘅，係啦。咁最後一樣咧就叫 transferability。咩叫 transferability 咧？就即係話嗰間屋咧本身係 transfer 到。有一個州政府咧，佢咧就話唔該，估價師你同我估一估呢個公園係值幾多錢？於是估價師就話啦，我估唔到喎，因為你州政府買唔到喎呢個地。咁當呢個州政府俾咗個 county 嘅時候咧，嗰個估價師就肯同佢估啦。第二個論據咧就係話有一日喺我咧就同個估價師講，我話喂唔該你估估阿 Alan 嗰間屋係點？咁於是咧嗰個估價師話我估唔到喎，點解？因為你估人哋間屋咧，你都冇嗰個 transferability， 你都賣唔到嘅，所以佢就唔估。咁嗱呢4個係咪我作出嚟㗎？唔係㗎，你記得呢啲係專有名詞，你係一定要齋死記嘅。咁你話我想拗啊，冇得好拗㗎，因為你 multiple choice 係咁。abbreviation 就係其實就係呢啲啦。我哋基本上咧好多考地產嘅咧，來去咧都係得3-4個 abbreviation 要記嘅。Maria 咧就係講關於 fixture 嘅。咩叫 fixture 咧？就即係話嗱，而家有一間屋，咁佢咧上面有個風扇。咁究竟呢個風扇，當我買家賣俾賣家嘅時候，個風扇跟唔跟埋咧？於是咧有一次，佢哋買賣雙方拗數，上去法庭，個法官就同佢講，佢話：我都唔知道呢個 deal 係點嘅，等我根據呢一個叫 Maria 嘅 test 去決定究竟呢個風扇屬於買家定賣家。咁原來呢個 Maria 嘅 test 咧就係話，首先咧就叫 method of attachment 啦。究竟嗰樣嘢黐埋係唔係黐得穩嘅咧？黐得穩稱之為 real property 跟埋。嗱記得 real fixture 係 real property 嚟㗎，係實業嚟㗎。real property 咧個相反詞係 personal property。逢係 immovable， 即是話如果黐實咗喺個地度唔喐嘅，嗰啲我哋叫實業。任何嘢非實業嘅，我哋嗰啲叫做個人產業。因為地係實業，一間屋黐住喺個地嘅係乜嘢？都係實業，係啦。嗱有一架車，佢個車轆雖然掂住，但係佢唔係黐實嘅，嗰啲叫做乜嘢 ？Personal。係啦 ，personal。你其實已經答得好好啊，所以你基本上嗰個概念好清。你係咪上過第二啲堂㗎？我嗰陣時有2個理念讀法，因為嗰陣時從2005讀嗰次係。